係啊，四川麻辣西瓜。所以我下個禮拜會介紹，係應該好正，都你自己嚟有一次食下。啊，不如阿標同埋你嘥30秒咧，同下嗰邊講兩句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嗰邊嘅觀眾唔知道你拿手係咩嚟啊，可能即係兩碌嘢嗰邊。做咩事啊？YouTube 呢邊拍緊㗎嘛？係喎，有冇觀眾睇緊？即係呢邊係有啊，呢個 mon 都係用緊另外一個係咩？哦 ，Hello，YouTube 兩碌嘢嘅朋友你好啊，兩碌，適合3碌係。其實有好多碌，係啊，高站唔計埋好多碌。係啦，有10幾人。哦 ，David Mark 問啊嚇，點解機械錶關注組 po 咗啲相啊？有陣時咧會冇批准到，跟住咧上午 po 咧，下午都未批到。有陣時咧，你哋嗰啲字啊，嗰啲叫咩啊？做過一個嗰啲叫咩啊？編輯係啦，啲字寫完錯咗，編輯過之後咧，佢唔俾你出嘅。個系統自己 block。系統唔俾你出，唔係我唔俾你出。跟住隔一段時間幾個鐘，佢又俾翻你出嘅，好奇怪啊！上次阿大師仲以為我唔俾佢出添，不如打嚟問我點解？咪係咯，搞錯啊大佬！唔係因為咧，佢 AI 嗰啲我哋有陣時都唔係好明嘅，我哋但係見到我哋會批翻啦，有陣時未瞓醒啊未批，一日朝頭早咧望咗起身嘅話。係啦，阿西王話我為咗唔俾阿 K 姐揸咧調走啊，絕對冇啲咁嘅事啊！佢係依然喺度嘅。嗱係咪得0.00001嘅成分就唔知，因為我哋食過嘅。梗係濃郁嘅黑松露啦。雞嘅講緊，0.0正嚟啦。0.0個批啊！邊係黑色？成隻黑松露雞嘅，冇呢個批得0.001。喂，我哋試下衫啦，不如嚇。我可唔可以攞嗱，夏天又嚟到咧，我哋上次咧個節目咧就有一紮嘅電單車嘅外套啦。冇所謂啊，唔該晒啊，有一紮電單車外套啊，介紹個 Lambretta 呢一個意大利品牌係咪啊，巴叔？係啊，一個電單車，大家見到呢個章咧，可能都會認得啊，順手認下。呢個就係 Lambretta 嗰個牌子嗰個。你個咩咧？你個揾食電話咧？係咪呢個？係啊，揾食電話。係啊，要擺出嚟嘅呢個運財號碼嚟㗎嘛，大佬。嗱呢個咧就係大家一陣間如果想要邊個款咧，你就WhatsApp 呢一個電話，我哋會有朋友覆返你。嗱，今日介紹咧就係呢個意大利品牌 Lambretta 嘅一啲 T-shirt 嚟，因為咧咩事啊？冇啊 ，KY 話成日唔沖涼，都有黑松露嘅味喎，話除褲頭。哇，好有畫面喎，好似係咩味啊？揾 K1 咪知咯。係啊！哇！去研究下個人啊嘛，佢果然係乜都識嘅。係佢太犀利啦！將研究埋嗰個。第一，我話知黑松露咩味，但係佢點解會係用黑松露形容自己我就？嗱阿 Fat Bosco 咧問我係咪個個星期都剪頭髮，跟住咧你個髮型可以保持好咁有型嚇，多謝你。順熙你好啊！我係2個星期剪一次頭髮嘅。係。冇錯。咁咧嗱，今日介紹呢個係一個 Lambretta 啦，呢個係就係佢個 logo 嚟嘅喎。係。叫咩 logo 啊？剝晒。剝晒喎！你啊真係好記性。個人有文化唔同啲嘅。係啊，我啊揾個好記性嘅嚟，剝晒啲衫。剝晒啲衫。剝晒啲衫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咁膊頭咧亦都有個刺繡嘅。嗱呢件 T-shirt 本身咧，我覺得定價都唔係好貴，佢啲 T-shirt 300-400蚊到啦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今晚做呢個特價咧係130蚊。係咩？真嘅。我真係唔知喎。130。咁唔使買咯，我買晒佢咪得咯。就呢件150都賣晒出嚟。係咁呢 T-shirt 咧係啦，有中碼、大碼、加大碼，呢件加大碼邊個先？阿達士啦，或者阿 Patrick。我要呢件，我要件大碼。你呢件大碼係咪啊？大碼，你幫我唔該。阿大死都攬住咗。唔係因為咧，我冇得試啊，你加大。嗱，我哋每一次賣嘢咧，其實我哋都會自肥嘅，因為我哋係真係會賣嘅。咁平唔好諗啦，喂大家想買嘅咧，麻煩 WhatsApp 呢個電話嚇。但係頭先嗰件咧有
阿基哥話我個假髮嚟。係啊，大碼同埋中碼嘅應該都有嘅。U 記 T 恤嘅價錢，喂，但係我係意大利靚 better U 記嗱，你行出街真係會兜面同人撞啊！靚 better 就唔會。你高青你好啊！你好，你高青。嗱，心啱有個標靶咧，會唔會驚俾人當係箭靶啊？嗱，阿達，我話勸你咧，就人咧就唔好行去嗰啲練靶場啊。係啊。嗰啲細路仔人哋喺度射箭啊！你記得細個有個廣告好驚啊！唔好千祈唔好行緊練靶場啊！跟住爆炸咧，有個人瞓咗喺度啊嘛！好似哇！你講咩啊？係啊！呢個會走去練靶場。Tony 你好啊！嗱呢件係加大，係阿達咧都大隻㗎，佢都着到咧，好多人都着到㗎啦應該。係啊，宇宙成個。我就要大碼得啦，鬆少少啊！但係絕對係 model 嘅身形。冇錯。嗱，佢身高接近1.8米，而且仲有咁大隻嘅身軀添。2.8米1.8磅，仲有1.8磅。1cm 1磅點都準啊！嗱係啦，咁啊大家喂呢個價錢都唔使諗㗎啦。130蚊就可以添置下啲 T 恤咧嗱 ，WhatsApp 呢一個全部同一款唔係㗎嚇。show 一 show 喺兩邊都 show 一 show。嗱呢一個係 WhatsApp 電話啦，咁 YouTube 嘅朋友如果想，呢個啱唔啱呢位？咁就可以咧WhatsApp 呢一個電話俾我哋嘅朋友，就會幫你搞掂落單嘢啦。係啦，嗱呢一件咧係叫做01啊，咁誒有咩色啊？一個顏色嘅咋係咪呢件？係呢件一個顏色嘅啫。係啦，咁你就 WhatsApp 就我要01嗰件。嗱咁樣啦，大家可以睇晒先 WhatsApp 嘅，因為有幾件，今日有幾多件，我講俾大家聽。咁你或者可以 cap 低咗個圖，你有稍為有興趣，你 cap 低個圖，跟住陣間 WhatsApp。6件有6件，唔同款係啦。因為新鮮滾熱辣，我哋連 online shop 都未上。係啦，我就要咗一件呢件嘅。咁熱你都着到件衫，好辣手㗎喎。係啊。啱新鮮到喎。咁試咗落去咯。係。一掂就試咗落去咯。喂，阿 K Y 讚你啊！7成燒傷啦佢。得㗎啦，唔使㗎啦，唔使讚，真係讚你嘅，唔使啦，我都冇佢1倍嘅啫。你諗嘢，你睇埋佢真係讚你嘅，佢真係讚你嘅。佢話你有一個天真無邪嘅笑容。跟住轉頭有嘢㗎啦。冇嘢喎，開心嘅小朋友。好似你一隻話開心嘅小朋友。係啊，我咪就係你頭先可以餵奶個女咯。好，嗱呢件130蚊咋，超抵啊，黐線嘅真係。我已經要咗一件大碼㗎啦。我真係要喎，使唔使寫低㗎？我再去打波。我今晚一次過寫俾你啊。係啊。我麻煩劉醒，你 cap 低個圖啊！我一陣間先 cap 喎，我而家 cap 咧，大家即刻 hold 住咗㗎啦，我話邊度？係啊。好，阿 Daniel 入咗嚟啦，好，跟大第二件啦。嗱呢一件咧，好多人都會中意我諗。你啱聽到個價錢咧，你真係要買件翻去看下。嗱呢件有少少唔吉地，呢啲係咪少少豬地嘅？豬地其實佢係類似一件 polo shirt，不過咧佢冇咗嗰個折領，佢咧就係企領嘅一件 polo shirt。我都幾中意呢啲企領嘅 polo shirt 嘅。係，高爾夫球衫啊！高爾夫球衫都有領㗎。係咩？係有㗎。呢個係棒球衫，棒球冇領㗎嘛。類似咯。咁但係你頂帽，你試下望住嗱，着呢件衫。可以啲。係啦，望住個鏡頭。日本鮭魷魚，卡哇伊咧咁樣，試下。日本鮭魷魚，卡哇伊咧，卡哇伊咧，好虐待。點解咧？唔知。我覺得呢個，喂，你試下合作啦，大佬，你嚟做嘉賓，你都要合作先得嘅。日本鮭魷魚，卡哇伊咧。唔係咁啊！點解？你咪香港人嚟啊！你睇個廣告啊！點啊？日本鮭魷魚，卡哇伊咧。好，嚟。試下嗱，準備。係。準備3，我幫你揸。繼續啊！企大頭唔該，係啦，3、2、1 ，action！日本鮭魷魚，卡哇伊咧。唔係好夠力喎。唔係 OK 啊嘛，唔夠卡哇伊啊！唔係好夠力嘅，日本鮭魚，卡哇伊咧咁樣，係啦，就係呢一件啊。OK，呢個試下呢個阿達試下。中碼，但可能真係有啲慢。我幫你試咗未啊嘛？你試下。OK 啊？你試唔試多次啊？
我冇所謂。俾阿大嚟啊嚟啊！阿大試下呢啲阿大已經話好中意啊你。但係佢呢而家呢個 size 就唔啱佢嘅，佢要買翻大兩個碼嘅其實。高啲咯。係咩？我哋俾大家睇下，未必個個知我哋講緊咩廣告。件衫啲係咁鬼樣嘅。你摸嗰下一樣喎。阿 K 威話。咁咯，唔係咁。我覺得佢個笑容都有啲似佢㗎，OK 㗎。阿潘 Sir 話，唔係阿 K 威話，阿潘 Sir 可能係繼劉醒之後第二個後輩同標蘭都同做 partner 嘅啫。唉，真係求阿姨。喂，嗱，我哋影翻阿達先，呢個好緊要啊。我 OK 喎。點啊？你覺得？着到嘅，但係佢着大，起碼着大一個碼嘅佢要。唔係喎，我覺得你好有美國校園風喎。你身邊有啲係嘛？你身邊有啲金髮嘅女同學行過咁。你又嚟？唔係啊，好似嗰啲咧學校懶大隻嗰啲咧行埋去咧好大隻嗰啲有啊。西領個 size 係啦係啦。打 rugby 嗰啲係嘛？嗱，係啊，打 rugby 嗰啲咯。中意着得比較貼身啲，可以都揀中碼嘅。不過如果鬆身少少會舒服啲咧，就可以揀大碼或者加大。呢件幾多錢啊？邊同你未講喎？唔知。因為你錢喺呢度。阿 David 媽話：得啊，我做完直播幫你再跟進一下嚇。係咪有 edit 過？不過我都想知係咪。係可能編輯過之後佢就唔批佢㗎，係啊，跟住要人手再搞㗎。我哋幫你睇睇啊 ，David。嗱呢一件幾多錢啊？都同你未講過。呢件係豬地嚟㗎，唔係普通就咁 T 恤嚟㗎嚇。你知唔知幾錢？我唔知啊。因為你攞翻嚟啊，花叔都未知我唔知啊，係啊，你攞啲咩款我都唔知啊，我唔知啊。160蚊。哇，好抵喎喂！我唔知講咩啊，真係。但係你買件 Uniqlo 未必得。160。160蚊。好抵喎呢件。160蚊係。OK 喎。唔係我講出嚟嘅時候，我自己有啲猶豫。係唔係嘅咧？係咯，係咪咧？你有冇聽錯㗎？其實貴360啊嘛。係啊，本身係300-400蚊。係咯，起碼啦。300-400蚊起碼啦，佢依家160蚊咯。咁點啊？賣咯，係咯，係咯。嗱，咁大家如果想要咧，就 WhatsApp 俾我哋嚇，WhatsApp 個 number 係呢個嚇。佢話你着咗有小試機咯，佢詆毀你㗎。貼得滯啊件衫。機歪啊都係。機都唔機你啦，理你啫。夢仔。夢仔。哇嘅啊 David。有另一個市場啊，如果係嘛？係啦，show 俾YouTube 嘅朋友睇睇啊。有冇朋友睇緊㗎？有。都真係有㗎。哦，又真係勁。冇嘢啊，幾好啊，幾好。我好想捉到佢蚊啊！喺呢度。唔會啊，你唔會捉到㗎。喺呢度，喺燈隔離呢度，呢度係。捉到啊！你。好似差唔多有機會捉得，睇下依家幾百人睇你捉蚊啊！好嘢！唉，真係有喎。係啊，佢真係啱啱好啊，啱啱好啊！好勁啊 ！Yes， 係啊，獵人啊！冇錯。我食咗佢先得。冷靜啲啊！佢做節目㗎，咁。就係做節目先要表演一啲語言不同嘅表演嚇。好啦，咁再另外一件啦喎，不如啲袋要跟翻我使唔使㗎？你會對得翻啊？佢有牌㗎嘛，件衫。係。係咪啊？我擺埋落去咯。哦，咁啊，我幫你。我處理呢個。俾阿叔處理。你得，你講。係啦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阿達達，幫我攞呢件俾阿 Vic 講住先咧。跟住睇下呢件咩 size？呢件你要試過流死。咩 size 嚟㗎？中碼都係。中碼啊，係啊。我試啊！嗱，呢件係我應該第二件會攞嘅。你唔使睇㗎啦 ，T 恤都係130蚊。所以我唔理嘅，基本上你見到啱我就買㗎啦。130蚊真係貴過 Uniqlo 少少喎。係，少少咯。Uniqlo 99啊。係咯，130。白色嘅水。喂，但係好尷尬啊！其實 Uniqlo 買衫有陣時好麻煩。我試過。你唔使啊！我最近一次咧就係喺我個仔啊。我買邊個仔？我個仔咧有一件衫咧，唔知點解我發覺嗰件衫應該係 Uniqlo 最好賣嘅位。我見到阿婆着女仔
上咗年紀嘅女士着，細路女着，細路仔着。係。我係見過5、6個唔同嘅人着㗎。係啊。係啊。所以喺嗰啲地方買衫咧，好嘅勝在性價比高咯。唔係好嘅地方咧就係真係。我通常着，我會着樓下嘅，我係中意買啲動漫 T 嘅，我着樓下咯，着落街着。好啦，咁啊咩啦啊？麻煩劉醒你去試試啦。好嗱，藍色嘅呢件係唔該啊，大總。係，唔該晒，大隻佬。好，試一試好快。係咪藍色啊？呢件？係。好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嚇，陣間阿劉醒試咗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哋就喺個 screen 嗰度做一個 screen cap 低咗幅圖，跟住 WhatsApp 呢一個，咁我哋同事咧就會聯絡你入數。係。跟住點樣㗎？可以選擇到付。順豐到付又得，落嚟 Auto Shop 又得。順豐到付或者落嚟我哋旺角 Auto Shop 呢度攞貨嘅。我會啦，中碼。早睇啊！我都話啦，呢件啱你。但係我一定係買大碼嘅，我買乾衣機嘅，因為我一定要買大一個 size，佢縮少少。預佢縮。係啊，但係呢件都要㗎啦，我。呢個幾得意喎，個 mock size 係迷彩嘅喎。咁啊，唔怕標靶，即係頭先 K 巴話會射。同埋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呢件衫，即係而家我哋買呢啲 T 恤，另外一個人一定要買嘅原因係咩？咩咧？佢夠薄。我而家已經唔會再買嗰啲好厚嘅啲 T 恤。以下即係講緊我呢啲啦。點着啊？夏天黐線，我行去信我已經濕晒個人。但係我唔得嘅喎，我買 T 恤咧，我係一定要啲好重，即係好重綁嗰啲咧。我買咗2件 Stussy 衫，我開咗1件，咗第二件唔敢開，因為太厚。好厚啊！我唔着。我又好中意嗰種質感。唔係，如果你呢個價錢，我着一季咁換，喂，very good 喎，我日日着。咁你都唔止着一季，起碼着3。起碼着2次啊！一次嘅啫。嗱，咁呢件130蚊。咁啊係，去黑松露。我依家着緊呢個係中碼嚟嘅，咁如果大家大隻啲啊，高大啲咧，我覺得我就買大碼，因為我要縮啊，我要洗，我要乾衣，咁就可以買大碼加大咯。好，可唔可以喺度表演埋啊？麻煩你做一個 catwalk，行翻後少少，唔該。catwalk。咁我行先嘅，跟住要做。好，準備。好。係揾唔到路啊！順條雷翻去得㗎啦，順條路。因為後台再準備啦。嗱，大家見到㗎啦，啲 model 着到鬼死咁有型咁，都係130蚊啫。又貴啲嘅。最離譜一樣嘢啊！個 model 着完啊，成個流繩咁啊！喂，呢兩件都講過，呢兩件係同一個。好啦，睇啱款式覺得都唔錯咧，就 cap 低幅圖啊 ，Lambretta VN。意大利嘅 Lambretta，我買呢件同頭先白色嗰件啊。係啊。呢個我3個色揀呢件啦。我唔識，呢個係大碼加大。阿媽仲試下，不如你又。佢試下衫咯。你同阿大一人試一件，我換一件衫先，我3蚊幾先。係，我試咩嘛？3件都加大。係啊，先得嘛。嗱 size 方面咧，我哋同事會同你聯繫翻㗎嚇，咁你睇啱就 cap 圖，跟住 WhatsApp 呢一個電話6266。11962665119，係啦，咁你 cap 個圖咧，咁 send 嚟我哋呢一個 WhatsApp 咧，同事就會同你聯繫㗎啦，跟住話俾你聽㗎啦，點樣俾錢，可以順豐到付又得，即係寄到去你屋企啦，又或者你離開旺角嚟我哋鋪頭門市呢度攞都得。但係你而家喺度傾緊咧，自己係買咩款㗎？我係呢一個有3個色嘅，佢哋試2個，你開呢個俾大家睇下。我哋嗰陣時咧，呢件衫咧喺會場度買都要300幾400蚊。我係啊，純粹貪佢，因為係3乘3。係啊，咪但係人哋送俾我哋嘅。我哋喺門口見到，記得咗賣300幾啫。我哋好似個小朋友咁，如果有人送到啦，跟住有人送到。你開呢件俾大家睇下，因為一陣間咧，阿 Pasu 同埋阿達咧試嗰個款咧，其實呢個嘅顏色，呢個款都幾靚。係啊，其實幾靚，真係幾靚。如果頭先嗰件買藍色咧，我呢件就應該買白色喎，又係啦。我成個又中意買白色衫。外形係2分啦嚇，自信係10分啦嚇。我下啲出街就唔着衫嘅。咁喂，大佬，你就算唔着衫，你支持下我啊，大佬，100
嘅130，係咯130蚊一件 T-shirt。我幫你着啦，係啦。好，唔該晒。Ambrose 問下 ，Ambrose 問我哋會唔會有2XL？ 咦，兩位兄弟點啊？係啊，全部一樣啊，同埋嗰威呢？想唔想等埋我啊？你着一試啊！嚟吧。你過嚟呢邊先，阿 Vic 喺嗰邊嚟換衫。但依家呢件咧就係頭先藍色嗰件啦，個花咧有少少腰果花。係腰果花嚟嘅。我中意白色呢件喎，我都中意喎。係啊，我買啊。我同你打波嗰日唔着咪得咯，咁少撞到咯。我同你打波，我一齊着咪得咯。好啊，一定撞到咯。我有着嗰件，你着嗰件咯。嗱呢一件就係綠色，軍綠色。軍綠色咧就睇落去咧就比較厚嘅，白色會厚少少，不過都 OK。都唔覺啦，起碼綠色就算係好啲嘅。係啊，綠色都唔錯啊！阿 Vic 又試埋件藍色嘅。嗱呢個咪串燒三兄弟咯，大公子，大公子。哇！基利特戰隊喎。係啊，我哋搞拍步咯嘛。點解你中間？我呢邊。我要遠少少。我哋先係咁樣嘅。一隻嘅3、2、1夢仔。嗱先啊，阿 Pasu 嗰件幾襯，幾好嘅。Pasu 嗰件綠色就百搭啲係嘛？都可以咁講，佢係軍綠色嘅而襯嘅，同埋佢如果電單車色呢個又會襯啲啲。但我會揀，其實阿 Vic 嗰件如果個圖咧中間嗰個最靚係阿 Vic 嗰個，因為佢嗰個色最搶眼。因為我着咁啊，係咪啊？係錯過嚟嘅，因為我着咗所以搶眼。OK。唔係人哋話見到件衫就望件衫睇唔到你嘅樣喎，而家係。最緊要一樣嘢係嘛？係嘛？係。着完之後，好想一除真啊！中啊！中啊！中互咬佢呢度。就一樣有呢個咩？啱晒係有嘅。葉問教徒底啊啱啊！唔識嘅喎，原來個章嗰個手字。幾特別，藍色嘅。係。好啦啊，睇啱款式 cap 低圖嗱，呢件咧就係藍色嚇，咁有中碼、大碼加大碼，130蚊。黐線好平。係啦 ，WhatsApp 呢個電話62665119，係啦。喂呢啲嘅。寬度 Pasu 大過達仔，達仔大過標童嘅。係啦。佢大好多個㗎，佢係啊。真係多謝你。係啦。你個大嗰度咧，俾佢帶到量子世界㗎啦，佢哋。係啊，你而家唔使咁做，行翻出嚟啊！好，我要多一件呢個白色。白色。我要兩件，頭先第一嗰件白色，藍色嗰件同呢個咯，3件。明白。唔該晒 Pasu。好。我真係要攞一俾埋錢你就費事。不過我唔知佢係咪全部都有個 size。嗱聽廠商嗰邊講咧，好似話係有嘅，全部 size 都有。我要啊，唔該啊。係啦，咁啲觀眾可以 WhatsApp 咗問。係嗱 WhatsApp 嗰個再掃多次啦，因為咧有朋友仔會處理㗎啦。個朋友仔其實就係我嚟嘅，你直接揾我啦，係啊，直接揾我。係啊，Pasu會直接同你溝通。處理嘅，係啦。可以嚟呢度攞，或者順豐到付。順豐到付係啦。係啊，衫都好平嘅，順豐到付。10零蚊就得。冇錯，因為係香港區區，即係自己。係啊，送過去你屋企都唔使150蚊。係啊，真係好抵喎！真係好抵啊！因為咧，因為最主要係一個電單車牌子嚟嘅，而呢個電單車牌子佢哋鋪頭裝修，你就係咁煩佢老細。唔係，佢唔想擺啲衫喺公司，所以抬晒我嗰度，咁我啊。平平地幫佢賣咗佢。啱啊！我哋嗰時啲籃球都有咩賣晒㗎。係啊，都係啊，真係幫得手啊！夾硬賣晒啲嘢。喂，咁大家要嘅就 WhatsApp 啦嚇，我就要3件。好嘢。我覺得呢啲唔使諗嘅，因為啱就得㗎啦。哎呀，你冇㗎咯喎，即係你冇得用平同貴嚟形容啊！呢個已經啱就買啦。會有諗嘅，係咪先？你覺得啊都幾靚啦，咁都買就係幾靚又舒服，薄啊佢。你又唔會覺得好貴成？喂，大佬話晒意大利牌子喎。最貴都抵。阿大隻佬應該啱嘅，因為大隻佬好怕熱㗎嘛。呢啲薄薄地嘅大隻佬最中意啊。唔得，啱晒。不過咪大隻佬要買翻中碼。
如果大家唔知靚 Beta 係咩牌子咧，咁我啊想話俾你哋聽，靚 Beta 呢個牌子係有典故嘅。我講完咧，你哋都會哇咁樣。你知唔知有啲電單車咧叫綿羊仔嘅？知唔知先？知啦。即係嗰啲啊靚綿羊仔啦嚇。唔係啊！你唔講，我以為全部世界啲都係叫綿羊仔。呢啲都係叫綿羊仔啦，係事實嘅。喺香港咧，係呢啲車就係叫綿羊仔㗎啦。我以為係咯。點解會叫綿羊仔咧？我想問。就因為靚 Beta 咁樣。係啦，因為咧，其實以前喺60、70年代咧，警察嘅車啊，好多政府咧都係用靚 Beta 嘅電單車嘅。咁而大家嗰陣時英文程度唔係幾好啦，淨係識讀個 lam 字。係。lam 係咩啊？羊啊。lam 咪就係羊咯。Lemon 啊，聽日未可以咁快落到嚟攞下，因為我諗要幾日嘅。係啦，攞翻幾日嘅。係啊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個就係當年嘅警車啦。係咪先 Police 啊？係喎。係啊，嗰陣時香港都係用呢啲做警車嘅。香港都係。係啊。所以咧，全世界只有香港會叫呢一種電單車做綿羊仔。哦。喺國內叫踏板車嘅。踏板車。因為佢有個平路，有塊板俾你踏住，所以叫踏板車。係啊，國內係叫踏板車。係咪 Irene 啊？係問咧就。台灣咧？警速達。咩啊？競速達。競速達。Scooter。我都係叫 Scooter。係啦，競速。嗱唔好意思啊，有兩個問題嘅。阿達啦，即係另外一達，即係嗰個係阿 Hill 嚟嘅。佢就話想知呢個牌子係咪揾阿 Winky 做賣廣告嘅喎？係啊。係啦，阿達真係，唔係阿 Hill 都有留意啊。另外阿 Irene 問表同着咩 size？ 想買俾個仔，因為同佢身形差唔多。啲。係咯。咁常見。你加大係咪加大？咁常見喎。佢個仔國際 model。加大係咪加大？偶像嚟。係加大。係啊，加大啊！鬆身啲加大嚇，如果大碼我都啱。其實如果你想貼身啲，咁我相信你仔仔啊未必有肚腩嘅，後生仔。好似你咁樣。我有少但係我胸肌大過肚腩，冇事嚇。我成日都話肚腩冇問題嘅，你胸肌大過肚腩唔得㗎嚇。咁咪孕婦裝咁樣。嚇？就係一個孕婦咯，胸肌大過肚腩。大㗎啦，我孕婦個肚大啲。4個月。OK。好啦，咁阿 Irene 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啊。係，如果你想貼身少少咧，就大碼。跟住如果你見到啱啱我着出嚟嗰個效果咧，就係加大碼嚟㗎啦。其實阿達頭先試嗰件中碼都好 fit 㗎，緊身，差唔多身形咧。哦，嗰件我覺得我有信心着得好睇嗰件。嚟啊！屌，你真係〜介紹下啲背囊先啊！介紹下背囊先啦。但佢大我又忍唔住，你知我 EQ 唔係幾高喎。講大量大喎，咩着咩睇佢？嗱阿 K 話阿 Winky 賣廣告，咁啊又係賣唔晒啲佢包底咁樣。啲車啊，哇好啊，我幫佢同阿老闆講聲，你記得包。唔使唔好客氣啊 Win。嗱，今日我哋會另外介紹一個背囊嘅品牌啦。喂，你當我係阿信啊？佢話嗱，你知唔知你衰咩啊？你就係衰在太有自信。阿邊個同佢講嘅？阿信。阿咩江啊？江華。係啊。嗱，呢一個牌子係 RUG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大隻佬。係。因為我諗都係一個戶外品牌啦。康哥咁遲入嚟？呢個屬於係細 size 嘅背囊嚟㗎係嘛？呢次有3隻款，呢個最細。嗱，背囊就要轉個電話啦嚇。嗱，轉網唔係轉電話。亦都可以去我哋個網站嘅。啊，如果同手想買背囊咧，就用第二個電話嘅要。背囊係呢一個嚇。係啦。咁仲有冇人睇緊啊 ？YouTube 嗰邊都仲有係嘛？你好啊 YouTube 朋友，多謝你支持嚇。如果睇啱啲背囊想買咧，可以 WhatsApp 呢一個電話咧。我哋個同事咧都係會同你。Con Con 你好啊！頭先嗰個衫係咪4個款啊？我仲冇數到我買咗3件，有一個冇買，應該係
係咪4個款嚟㗎？嗰個加埋4個款，係啊，係4個款。仲有個 polo shirt 咯。我試咗3個，試咗3個，我試咗一件。咁都4個款。係啦，4個款，第4個款有3個色。東綠。嗱呢一個背囊仔咧，可唔可以試下啲間隔啊？大麻煩，你可唔可以開個背囊睇下啲間隔咧？可以的。佢呢個到阿 KY 就話點解呢個背囊咁細，比起佢個 spring pocket 仲要細？唔係，咁佢有病啲，唔好取笑人啊！我冇笑啊！我笑，我好專業，我係唔會笑㗎。啱啦，諗你好啦。睇醫生嗰啲，我哋永遠都係早啲睇醫生。向前中醫啊，冇仔。嗱，佢裏面好多間隔嘅，呢度有個可以擺啲比較重要少少嘅可能啲身份證啊、證件啊。好細咩？我唔覺得呢個背囊好細。其實都唔細嘅，佢大啫。佢大啫，佢大啫。到一到啊，康康點解啊？可能佢做緊啊。有嘢做啊！你。翻轉頭睇下康哥，我哋有啲衫好抵買啊！真係喂，大佬。喂，其實我想問下阿 Pazu 同埋阿標彤，你哋會唔會孭背囊揸電單車？絕對會啦，絕對會，我會啊！我今朝咪揸背囊。你有冇攞過波？今朝我咪揸背囊。揸背囊。咩電單車？我咪揸住個背囊嚟咩電單車咯。係，我係有啲唔同嘅。先嗰啲同。係咁揸住個背囊就咩㗎電單車？變形合衣嚟㗎你。係喎，好勁喎！但我想問下咧，呢個 size 嘅背囊啱唔啱你咧？如果揸電單車，check it out。check it out。喂，其實我哋揾個最大咪嘅同阿女士。可以啊！咦係喎，呢個女士都可以試呢個 size。咩下呢個？用女士好似唔係幾好，女仔得唔得啊？朋友仔。最大隻係你係嘛？好似都係你咁樣個背囊，先都啱你嘅。係咯。係我哋後台工作人員係唔計數嘅。你計唔計要閂翻啲袋先？你自己心虛啊你，或者大隻。但係你個背囊俾人打開咗攞晒嘢啊！我哋都係咁樣行出街嘅。你話俾我聽，你邊頭出街？我跟你個背囊。隔離嗰個想拍你，幫你翻埋。係咪一個裝？我想問你，頭先有好多隻。你打開個背囊之前，係咪見到有啲靚女喺你身邊？係。所以你就希望個靚女提醒你。唔係希望，係要。但係次次拍親你膊頭，都係你嚟嘅。背囊你得好啊，係咪？係。阿幾近少少啊？係啊。好兩個孭出嚟就係咁啊！其實都唔算細㗎，但係都大隻㗎其實。佢話佢擺嚟擺多。真係唔算細喎。要睇呢度照啲燈先。我哋有紫外燈㗎嘛應該。會唔會㗎？試下。3M 嚟嘅咩？哦喺呢度，喺呢度啊3M。哦呢一個有塊3M 嘅反光，即係好似 Jordan 5嗰個鞋嚟咁啊，應該影相會反光嘅呢個。成嗰啲你要照你。吸光咁樣咯，係啊。佢反光，佢唔係夜光。但係我攞個紫外燈係會用嘅。呢度擺㗎。係啦。其實普通電筒都可以。係冇電筒都得㗎咯喎。哦，我哋冇啊嘛。係啦，嗱，手機電筒。效果得唔得先？我上鏡。唔得㗎，反而藍色唔得。手機電筒就得啊。跟住咧，阿 Candy 話淺色嗰個幾靚喎，喂貴先。我都唔知啊，原價咧就490，原價490蚊，而家就392。392蚊，咦都算平喎。功能幾齊咩牌咩地方嘅品牌咧？呢個哦耀東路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咁390幾蚊係好平嘅。CTD 話遲咗啲唔緊要啊嗱。唔怕。呢一個 size 係我哋今晚介紹嘅最細嗰個 size 嚟嘅，應該就。嗱 KY 咧就撩你老婆，佢就袋一般啫，個女士靚咁樣。今日睇多陣咯。好，唔該晒啊！我哋呢一個款就係392蚊啦，折咗咁咧就可以 WhatsApp 呢一個。皮亞加桑話唔記得咗今日有直播，唔緊要啊！皮亞加桑你可以睇翻，今日好多筍嘢，好平嘅真係。不過其實背囊都抵買喎，300幾。300幾啫嘛。係啊。嗱，
Candy 就話：哎呀，早啲出啊嘛，啱啱買咗個北面啊，即係 North Face。唔緊要，買咗個。呢個係咩品牌咧 ？RUG。等我睇下個牌介紹下。好多英文啊！英文交俾阿大隻佬好啊。好。RUG 係 reduce 咗啊？唔知啊？G 喎，佢係 G 喎。好，影完呢個牌啦，我哋繼續下一個背囊先啦。喂，呢個咧呢個氣囊設計係做咩？透氣啊？應該出汗咧，冇咁貼嗰個背脊。即係呢個位啊？係啦，冇緊貼你個背脊咧。即係呢兩嚿嘢。係啊，就隔一隔等你個背脊通爽。我諗啊，大用背囊應該最多喎。係啊，大用背囊係最多，你可唔可以俾少評價我？俾評價你300幾蚊冇咩好評價。冇乜嘢好講。係係咩？係啊，你小心啲講啊！張智霖做中年好聲音嗰個評判講一句冇嘢講，我愛你。我冇講呢句。因為話佢係史上最廢嘅評判。係啊，我都有睇心。我話 CTD 話落咗嚟訂咗嘢，跟住加埋呢個無理嘅要求揾阿火山哥簽名喎要。得，冇問題。邊個啊？邊個係 CTD 啊？係啊。哦，原來 CTD 嚟嘅。哦，show多次個背囊訂購嗰個電話就係呢一個，或者咧可以去我哋同手個網頁嗰個置頂咧，應該係咪置頂咗啊？大隻佬係啦，置頂咗嘅。同手嗰個 Facebook 有個置頂喺度㗎啦，嗰條 link 就咁入去買都得㗎啦。好 ，next 我哋介紹第二個背囊先。哦，背囊都有咁多款啊？其實有3個款，每個款2個色。係啦，咁呢個係第2個款。買背囊好喎，即係你買咗背囊咧就唔會狼狽咯。哦，係嘅。你明啊？明啊。好啦，清楚。哇！呢個款又唔同。呢個大少少嘅。其實咧，我好少孭背囊。係，你應該係揸電單車先用。係啊，我揸電單車有陣時。因為你有車咧，你出入你唔會搭車，你根本冇嘢攞㗎嘛。係啊，我其實啲嘢劈晒喺車度好多時都。但係我哋係成日用背囊嘅，其實。係即係裝多啲嘢啊！係啦，嗱，順手咧有陣時買啲模型啊，唔好大盒嗰啲就擺落去咯。咁啊係喎。入海關就係咁樣入嘅啫嘛。係啊，都得㗎。我想問呢個係可以。呢條帶可以用？邊度？呢個。我諗唔係淨係款式嚟㗎。可能勾水樽嘅。唔係㗎，佢有啲係行山有啲網咧係可以勾喺度。有啲網。有啲勾用嘅可以，行山有啲嗰啲勾咧係啦，就拎嚟不告溝。勾嚟升嘅，冇錯。主層開口，即係呢個開口咧，佢所講咧嚇，就係一個寬口款式嘅，即係大口仔背囊，哦，好大喎，真係。呢個我都想買喎。呢個你都覺得幾好啊？嗱，呢個專業用家嚟嘅，係咁樣。背囊之王啊，我哋嘅。比起你哋係嘅。頂板外部有拉鏈斜插口袋，咩意思啊？頂板外部有拉鏈斜插口袋嚇？呢個啊，呢個位係有少少保護埋再上面嗰個，佢有個保護性嘅呢個，有少少硬少少嘅物料嚟嘅呢個。少少物料就係入邊呢塊嘢咯。有咩意思啊？擺啲電子嘢冇咁易撞爛咯。譬如 notebook 啊嗰啲咯。擺啲 notebook 啊嗰啲。同埋佢呢度，同埋呢個有個類似嗰啲散氣護脊嘅一個。呢一個好似功能性再強。咦係喎，啱啱好擺到部 pad 嘅喎，同埋啲手提電腦啊 size。係啊，所以要加咗呢層嘢喺度咯。哦，咁咪幾好喎！好，跟住前面板有大力網眼口袋，就係我問嗰個啊。幫你染成紫色喎，CTD 叫。大力網啊，佢話可以裝。即係呢個。係啊，網咯，頭先有啲可以俾你。哦，加個網落去，跟住就抌一紮嘢落去，就由佢。係啊，成個籃球，你揾個網網住都得㗎。真係啊。係啊。啊，但咩嚟睇下先嚟呢個？好，跟住。今次記得拉鏈啊！彈性網眼側袋。側邊。壓縮帶咩意思啊？插水樽嗰啲側邊。哦，呢個。
哦，呢個有彈性，咦係喎，喂彈性料嚟嘅喂，咁盞鬼嘅。即係你個水樽大。你個水樽有大有細都可以嘛？係喎。袋都得。係喎。好龜苓膏擺落都得喎。咁咪好貴。下側壓縮帶，易於取用，可擴展彈性網狀束口袋。雙拉鏈。幾好睇喎黑色。係啊。織物腰帶口袋。全黑咧都幾有型嘅，因為咧佢冇其他顏色啊，淨係黑色嘅啫呢個。仲有個舊味雞啊！咩舊味雞啊？呢個可以即係你如果有其他人呼叫嗱，吹雞係啦，呢啲就堅吹雞啦。嗱，而家喺街同你口角，你等一陣，唔使等㗎。你唔好行開，我吹雞先。你吹啊！真係吹喎，可以吹喎。呢個真係吹落去。嗱，正仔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，正仔你。嗱，驚啦，知驚啦，你睇唔睇到？睇到啊！吹咗雞㗎啦，你夠膽你唔好走。夠膽唔好走。好勁聲嘅呢個係因為係嘛？係啦。幾有似你我哋影下賺呢個啦。正仔你逼我吹雞啊！反出你個雞。阿標同你手頭上邊每一個係屬於咩色咧？其實我睇分唔到到喎，係綠色定係灰色嚟嘅呢個？KY 話喎，叫灰嘅。灰色嘅。呢兩個顏色就比較陰沉啲，應該係陰狼嚟。幫阿達染咗一對紫色。好啊！係人都知你中意紫色嘅嘢啊。咯。你唔改翻個英文名做 purple。我覺得係。係咩？真係叫 purple。唔係，佢中文有個字嘅，紫色嘅字。唔係即係咁阿達轉個圈睇下。幾好喂！但係未講幾多錢，大隻佬請問呢個幾多錢嘅咧？原價咧就590，哦，原價都係590啫喎。折咗472。我470幾蚊啫。 470幾 OK 啊！我想問呢個膊頭呢個位 O 唔 OK？喂，我覺得喂阿達，你有冇去賴 K 睇過嗰啲背囊？有啊，699啊，799啊，但係冇乜功能。係啊，你咁樣佢咪得呢個唔知點解加個 Air 喺度咯。未啊？加個 Air 899㗎啦。係啊，我有。加個 Air 你呢度就1099㗎啦。嗰個嗰日仲會裂會爛添喎，內在問咧幾大容量知唔知嘅？有冇寫㗎？如果你28啲28 28係啦28升嚇，呢個28添嘅背囊。呢個唔係28，呢個26。呢個26。哦，即係嚟緊有28啦。係啊，已經預告咗啊，大隻佬預告咗下一個。條帶幾好㗎。佢呢啲絕對唔係預告，好舒服㗎。呢係流啊後呢夠厚㗎，唔係依啲，唔係嗰啲平時出邊有一啲就係咁樣，咁直接一條繩嘅嘢。品牌係啊。我呢度都係防止你有汗黐住㗎喎。係啊，同埋佢係易孭啲㗎呢啲，佢呢個位係會頂住你呢啲位，頂住你呢個位咧，你個背囊冇咁重。好嘢。好，我哋繼續，係咪仲有一款？麻煩大隻佬。你點睇啊？你點睇？呢個 OK 啊，呢個好想買。你咩色啊？而家係黑色咯。我覺得黑色靚啲。用黑色佢用係啊。呢個再勁啲喎，好似。佢點解有個降落傘喺後邊嘅？你跳啲。唔好意思。跌咗落街。呢個係行山嗰啲叫做呢啲。呢個又係吹雞嘅喎。但係呢塊我就硬啲啦。你今日成日吹雞喎。我咪要好驚逼我。逼。好嗱，睇睇嗱，呢個咧前面應該就咁有一個可以隨時伸手去攞嘢嘅袋啦。無論你是在火車上，還是在咖啡館，整合支架都能讓背包保持直立，易於取用。哦，就係呢塊板啊，後邊呢塊板啊。係啦。假嚟㗎。個架嚟㗎。我即係有個框喺度。直情係個卡，你可以唔用。係喎，有條唔知係鐵枝嘅嘢喺度咁樣。即係咩啊？扮裝咗好多嘢啊！唔係，佢要挺啊。即係裝好少嘢都好啦，個袋咧挺㗎。都係咁挺嘅。係喎，其實挺咧，我知有一個好處啊。如果我哋孭背囊，佢會輕啲㗎。佢冇咁墜嘅，因為單獨口袋可放置牌子或衣服，
牌子啊，話擺個細路落去啊，真係。阿 K Y 問你阿 Pasu，除咗兩碌嘢，你仲有冇做其他節目？佢想支持你。睇個 push up 都有㗎，同手我會過嚟嘅，不時會出現㗎。係啊，或者睇嗰啲愛情動作片咯。係咯。邊部咧？有時都會客串下㗎。客串女主角㗎，我都。客串女主角。女主角。係啊。主角嗰啲唔使介紹我睇嘅，你做男主角嗰啲你介紹俾我睇，唔該。係啦。好啦，跟住裏面仲有啲咩？呢個袋咧，呢個袋咧就喺出邊呢度。前面板太陽眼鏡電子產品拉鏈口袋。就呢個上面邊個啊？哦，又係有個電子產品袋。我呢個係細啲喎。係啊，呢個入邊揾到嘅。咁然後咧，上面個袋。阿 K Y 睇穿咗啦，呢個袋咧其實即係鋼線 bra 嘅原理嚟嘅。呢個仲有袋。哦，呢個連埋。即係執到錢好似你係嘛？呢個連埋一個。呢先。落雨。係咪？哦，防水外套。係啊。係啦。擺邊個位？防水粒。最底。最底呢個係我哋嘅 rain cover。哦，就係貨你行山嗰陣時，突然間落雨又笠住個背囊咯。係啊，幾細心喎。咁點解笠住背囊唔笠住自己啊？你件雨都可以擺喺背囊裏邊㗎嘛？唔係，佢成個笠住㗎要。係咩？係咩？背囊一齊笠㗎。即係連人連背囊。即係嗰個呢個問題咧，你星期四問啊。即係嗰個係帳幕嚟㗎喎，如果咁嘅話。真係發問你㗎喂，你唔好 hea 我啦，大佬。大家睇住佢啊！笠袋嘅，淨係笠袋。你打開個袋咪知有。內部筆記型電腦文件，16寸筆記簿型電腦都擺得落喺邊個位啊？應該都係最入嘅，我最入嗰個。 16寸筆記簿最高嗰個係嘛？可以擺得落喺邊啊？應該係笠唔到自己哦，係嘅。入邊。定還是最高嗰個咧？頭先你嗰個細袋點樣啦？哦，真係可以着雨褸喎。係啦，幫佢着雨褸，千祈唔好笠自己個頭。笠自己個頭。覺得幾得喂，意坦白講，我就中意中間嗰個多啲。我覺得呢個呢個又行山用。呢個真係功能性大唔係大啊啲。得㗎，有陣時啊大而無當啊懵齊。你你冇聽啊？先，兩隻跟住起歌㗎咯喎。你記得係咩歌未啊？女仔唱㗎嘛首歌。好嘅。咁樣㗎嘛。咩嚟睇下先啦？可能咩落又唔同效果嘅。係。嗱你由佢先啦，一陣間。 Kiki 成日話好攰，劉醒，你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佢唔夠挺啦，咁樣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你自己問佢。咁啊，KY 嗰個鋼線咪有用咯。係啦。係啊。點都有用嘅。係啦。好，達達咩嚟睇下先？呢個點用啊？呢兩粒嘢有咩用啊？外形上面我都係覺得第二嗰個最好睇。我都覺得係。嗱呢個就多。呢個有個鋼架咧，肯定又貴又成啊！唔係喎，唔係咩？咦係喎！嗱呢一個背囊咧，原價590蚊，一樣。折咗472蚊，一樣一模一樣。同第二嗰個一樣咯。但係我都係揀嗰個。係。係嘛？係。外形上面嗰個係好睇啲嘅。呢個雖然話有個鋼架話，即係冇咁皮嘅，但係咧你根本你冇啱啱你冇咩嘢攞，可唔可以攞翻嚟啊？大隻佬，唔好意思啊。但係佢後邊嗰塊板都。哦，我想問下咧，Alex 如果翻學，你覺得呢啲啱唔啱翻學做書包嘅咧？麻麻地都得嘅，其實都得嘅。我俾咗個皮嗰個去翻學，皮有個皮嘅，係嘛？個皮啊係啊，你唔明？我去北京嗰度買，車展嗰度買咗個皮背囊俾阿仔翻學。呢個就第二嗰個嚟。嗰個好似係1200蚊人仔嘛？你話係嘛200蚊。200蚊人仔。1200蚊係200蚊。係啦，咁啊嗱，呢一個同嗰個價錢係一樣。我孭埋呢個上身俾你。好喎。得比較。
我孭埋阿翠兒孭個細咯，不如。阿翠兒揀第一嗰個孭下，因為你孭得好睇。佢孭白色我好睇啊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啲人話翠兒好純潔啊，即係本身咧唔孭個背囊咧就好。冇咁純潔㗎，而家純潔咗好多。係啦，你自從孭咗呢個背囊之後，成個人純晒。係啦。適合出入圖書館啦。唔係啊，係只可以出入圖書館。自修室啦，去海灘度執貝殼啦咁。嗱，呢個係第一個介紹嘅，翠兒而家呢個折咗應該370幾蚊嘅係咪啊？372。咁另外 Pasu 呢個第二個介紹嘅，折咗係472。係咪392第一個？第一個392，第三個咧就係阿達呢個咧就 function 多少少嘅，但價錢一樣都係472蚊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啦，咁大家買背囊第三個都可以吹雞㗎。第一嗰個唔知。第一個冇。咁純潔應該冇得吹雞嘅，嗱，越純嘅人係越需要吹雞㗎。哦。係啦，大家可以試吹一下啦。係啦，大家想買咧就可以呢個啦。或者去網店。係啦，網店都有㗎。有陣時候你見到啲小朋友亂咁過馬路，咁你點啊？就拎起個雞，小朋友小心啊！唔好亂過馬路啊！咁樣。係啦。我話我哋冇咩氣。阿 Kevin 話咧呢應該第三呢個咧條帶往後嘅呢個位就係啊，所以其實第二嗰個係我覺得最理想係冠軍係呢個。好，我哋除咗嚟。如果女孩子咩咧，就話翠兒。係翠兒呢個好好。我睇翻追做嘢先啊。細啲。我睇翻追做嘢先。冠軍呢個。冠軍，我都覺得係呢個袋啊，但咩都係好好睇嘅得。即係阿背囊之王先有資格講啊！我哋呢啲咧就冇乜資格講，係啊。翠兒呢個都好好嘅，咁顏色好靚嘅。係啊，翠兒嗰個顏色好靚。嗱，大家有興趣就落單啦。落單啦嚇！落單咧就WhatsApp 呢一個電話嚇 ，cap 低個圖，陣間會再影多一次我哋嗰啲背囊嘅，逐個 show 出嚟。咁你對嗰個背囊嘅興趣咧，你就 cap 低幅圖，跟住 WhatsApp 呢個電話，我哋同事咧就會同你聯絡㗎啦。你 WhatsApp 呢個電話咧，我哋直接掉條 link 俾你都得。係啦，或者係啦，如果你有網上購物嘅習慣咧，咁我哋可以直接掉條購物 link 俾你去。係啊，你話我想買背囊，咁我哋就掉條 link 過嚟㗎啦嘛。係咯。嗱，我哋影一影啲背囊啦。好。呢個係最尾介紹大嗰個，有兩個色。除咗大嗰個冇影。都影咯，其實我覺得呢個色好啲嘅。顏色幾好嘅，但係我覺得有個鐵架咧，反為。唔係，佢係有用嘅，只得我哋唔會用嘅。真係 outdoor 做你行山啊嗰啲用。係啊，到其時你孭住好重嘅行成個山，你就知呢嚿嘢有幾有用咧。飲水啊呢個。飲水係咯。H2O，即係呢個比較 function 一啲咯。呢個你即係拎出去行山嗰啲人。真係行山用就唔係俾你平時喺街用。即係而家行山嗰啲粉絲睇完屌咧，呢個標童咧真係唔識嘢啊，梗係嗰個最好啦，咁樣係咪？你又啱啊！你話啱唔啱啊？啱，冇錯，你啱，我係冇仔。呢個咧就係你個懵仔，街都得嘅呢個就。係啦，平時用嘅非常好呢個。係。跟住仲有最細呢個。係啦，最細呢個啊，最孭得最靚呢個啦，個顏色都。仲有其他顏色㗎噃。個色係啊。阿達嗰個都有另外顏色㗎喎。嗱，翠兒嗰個仲有個。好啦，咁最細嗰個講多次幾錢？折咗係392蚊啊！392蚊好抵喎，翠兒呢個嚇。嗯。係喎，呢個真係抵喎，300幾蚊。係因為裏邊都好多嘢㗎。呢個有冇裝電腦嘅袋啊？呢個冇。呢個好似冇。其實呢個都係出去遊山玩水用嘅呢個。遊山玩水。輕便嘅旅行。揸遊山都係有得飲水㗎。都係 H2O。係啊，呢個都係遊山玩水，呢個輕型啲咯。嗰個高級啲咯。都係屬於行山，就唔係行街。係啊。你呢個行街，行街背囊都有兩個色喎，係咪啊？係一個黑色，一個係大隻佬，唔該。唔該。阿大盒嗰間可以咩嚟睇下？孭埋另外一個色啊，雖然我知你隻黑色。之王。係，我係可以同你匹敵。OK。我覺得呢個色都幾好。背囊之王。可能清純咗咯，我又。係啊。夠天真無邪係咪？大佬整咩標喎？
佢做 Miga 嚟嘅，同 Miga 嚟。我全黑幾靚。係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想掹翻漲少少好睇啲嘅，係好。大啦，夠晒挺啦咁。OK 啊，不過如果你問我阿達，你都係咩黑色嗰個好睇啲？真係。係啊。好啦，咁你 cap 圖啦嚇，唔係喎，我覺得綠色佢 fashion 啲。同埋呢個條帶係夠厚嘅，呢個舒服啊，呢個條帶夠厚。幾多錢啊？472蚊。472蚊。係啦，咁有興趣嘅朋友，啱啱睇到嘅咧 ，screen cap 咗佢，跟住 WhatsApp 呢個電話，咁我哋同事會同你聯絡㗎啦，可以掉條購物 link 俾你，直接去購買又得，或者其他方法咁啊，同我哋同事傾就得㗎啦，係嘛？又或者呢個同事係大隻佬啊？冇錯。你大家好傾慕大隻佬嘅，可以亦都 WhatsApp 佢都得。問下佢點解咁大隻都得嘅。係啊，問下點解咁大隻啊？好啦，今日咧俾我交翻俾你啦。好多謝，辛苦啦咁多位，辛苦晒啦，辛苦晒。好，阿大仔，我同你收翻啲。要蝦你喎，即係是 Bossa， Bossa 嘅聲音嚟。條帶係好重要㗎 ，CT 你話你覺得咧 ？OK 啊。買背囊係咪條帶好重要？條帶係我會揀嘅其中一樣嘢，要夠厚先至舒服啲。係嘛？我覺得。但係你有冇買過Nike 嗰啲？ Nike 有買過，但係一定唔會呢啲價錢咯。係啊 ，Nike 嗰啲冇乜間隔嘅啫，好多都。Nike 嗰啲係一打開就入邊一個囊咁咯。好多謝今日大家睇咗我哋嘅直播成個幾鐘嘅支持咗我哋。呢邊咧一路都係個數都冇走過，大家都好好啊！多謝你哋嚇。咁啊，希望你哋揀到心水嘅 T-shirt 啦。咁啊，如果有用開背囊嘅阿達就推介第二個係嘛？我都係，我中意第二個。你睇下你用咩用嚟做乜咯？你日常翻工成。我都冇咩嚟做咩，都袋下嘢嘅啫。係啊，唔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走出去行山咁，你咪揀第一個或者第三個。背囊 T-shirt。係啦，如果睇啱背囊嘅朋友咧 ，WhatsApp 呢一個。呢一個電話 WhatsApp，咁就睇啱背囊就呢個。玩我俾人發現到我隻手，未公佈得㗎，大佬。好，跟住睇睇呢一個，呢一個咧就係如果睇啱咩 T-shirt 啊，咁啊普通嘅 T-shirt 咧都係130蚊 ，Polo T 有一件啊，大嗰件160蚊。OK。偷運手錶啊，翻屋企啊，買邊個好啊？偷運手錶翻屋企邊個好？都係中間嗰個啦，夠大啊嘛。都冇得輸㗎啦都。點解要偷運手錶？點解夠大咧？嗱，第一你個錶盒咧都經已唔係細㗎啦嚇。如果你買嘅係 Maurice Lacroix 咧，個盒係大到成個鞋盒咁大嘅添。冇錯。咁梗係啦，大佬萬幾兩萬蚊買隻錶係嘛？冇咁大盒點掂？你驚整花你可以。咁咧，你因為要偷運入境嘅關係咧，呢一個係擺喺底嘅，而上邊咧，我買啲臨審嘢啦，掩飾一下啦，擺翻上去遮住嚇。咁所以你個背囊唔夠大啊，點掂咯？睇睇唔公佈咪冇事咯咁樣。未得啊，人哋未出㗎。我係做顧問形式幫人哋試緊咋，係啊。咩色啊？你呢個 OK。好，你擺埋咗啦，係有個。阿達就睇到啦。佢冇飛出嚟嘅。耶！點啊？你覺得 good 啦。唔係 good 咁簡單喎，我聽阿大隻佬講係震撼喎。係震撼。呢度喎。我都應該會考慮有嗰隻。大隻佬咧，一望到我呢個位咧，就話震撼啦。佢想入一隻，佢想入喎。最好冇啦，最好冇啦。一望到呢個位咧，就話哇震撼喎，係嘛？你講得有啲誇添喎，你話哇震撼標壇添喎呢個，係好犀利嘅呢個。玩夠標壇。玩夠添，玩夠標壇啊，好犀利呢個嚇。
嗱，一講錶咧，大隻我係3萬晒㗎啦。講背囊咧唔出聲啊，係咪先？好，大隻佬好中意錶嘅，大隻佬好中意錶，真係好中意錶。有時有啲嘢都係問下佢嘅。係啊，我哋都成日請教大隻佬，錶迷呢個大隻佬係真係好犀利。好，多謝晒大家今晚嘅支持啦嚇，希望踴躍多啲買下，因為呢啲咁嘅講真特價嘢，130蚊件 T 恤，我買3件，唔使講嘢。即係下個禮拜仲有少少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有好多錢賺啊！賺晒啊！賺晒啊！都係83蚊。咁啊，其實冇噶，講真嘅，我哋攞呢啲嘢翻嚟咧，第一就自肥，第一自肥，第二就幫啲公司清下貨啦，咁啊，希望種下啲嗰啲叫咩？種善因得善果嘅。即係同啲商家攞下啲關係，咁啊，希望遲啲多啲新嘅嘢賣下咁樣咯，咁啊幫人清下啲計貨先咯，係咪？哎呀，頭先同書買嘢俾你食嗰樣嘢。OK， 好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啦，節目到呢度啦，多謝晒YouTube 嘅朋友一路都睇緊啦，好多謝你哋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交叉佢，我唔會交叉我啲粉絲朋友個噃。係咪就咁撳？佢咁支持我，我點交叉佢啊？係咪撳上面嗰個交叉？好啦，咁你同大家講拜拜。你負責交叉啦。好，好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呢度我等我自己嚟咁完成啦，拜拜。